雖然冇咩先，但係可以有釘都食得住嘢都。有釘有釘有釘，如果灑水，我哋呢啲好線嘅，好線㗎，水聲好似有膠粒嘅。都可以找得到 ，OK 嘛？都找到好勁㗎，係咯。呢個就好正咯，都找到好實嘅嘛，唔會硬嘅嘛。係啊，唔硬到我嘅。其他都好大都正可以，OK 喎，勁嘅真係 OK。咁啊，高片真係好危險喎，即係反而唔買原釘嗰啲。香港都唔得，你點解唔得住安拉都係㗎？梗冇啊！做一晚，你特登嘅。我借入波，我哋下次入波啊！爭啲少少啊！唔會晒，咪試下咯，你撞到咗啊！試完之後，揸錢條線，揸錯我都執咗低。你揾你唔揾就咪試。你求幾間你都唔試得㗎，試唔一定買㗎。我買你送關先，我哋百幾蚊走買嗰啲就咩㗎？一走㗎，排轉呢一樣唔係咁交食翻啊！我又執翻嘅。要兩邊走出嚟兩處咯，買得唔係9嚿水啊嘛，佢前面都係加，全部都係加，都係放市幾咯，都浸嘅，幾浸好啲嘅，大早買買啦，買唔係幾多啊？睇場有啲線路好似呢個排隊就過啲線啊，10幾個紙包落去。你如果只啱啱冇人行咧，只真係係鐵㗎，佢啲車線位咧有利口啊，有利口突咧，唔係板啊，咪要買牌號咯，牌號。而家多咗啲咁好中吹嗰啲，起碼佢咁多流你先啦。啲夜波啲，係啊，要教嘅，啲生意死得都係啊。阿張啊，你住邊啊？你住邊㗎？我住喺港仔嘅。哦。喂，個波你一係咁啦，我住近過你，我過2日過嚟問佢攞啦。啊，好唔好？你唔使香港仔，你冇車啊嘛？你有冇車？有200幾萬唔係，如果你揸車喎，早晨幾點瞓？唔知啊。佢有電單車門口嘅，佢問下咯。但係佢未必即刻交，唔知執嘅，因為佢開始開工就見到就執埋一齊咯。交俾管理處嗰啲，幫我講嗰啲，係咪要留下手續？好啊，佢話乜都唔係。分都唔係係啊，分都冇好多成日打電話佢話最緊要講俾佢聽邊一日好正個波，因為佢好似每一日都清嘅，有人入去清嘅。係啊，你住得遠唔好啊，我近啊，我幫你拎。幫你提我啊！我想嚟，我都過嚟。邊個
過嚟，出得呢個嚟。你遠啲喎。你喺馬灣有幾個咧？真係有威嘅嘢啊！走得快嘅，放心啦。你係咪同個 friend 買啊？你係咪同個 friend 買啊？佢多都有喺邊做啊嘛？即係邊做啊？走咗啦，大哥仔要俾錢俾啊！有生意做，我又唔知咋。好嘅，如果佢仲有一賺，梗係自己買啦。費事咧嚇，好似啊，買俾人情就唔好啦。唔係而家呢隻減價㗎，大致有一個咧9.9啊嘛，9.9，哦。咦？個波邊個啊？我超喎！呢個波我超喎！係咪咁易甩嘅喎？甩啊！甩啊係。用水嚟喎。即係有爭嘅你。你成日咁炒啊？而家啲鞋咧，輕得就係咁啊，兩針線難嘅嘛，踩得多。没有，就是那个，就其他整个脚的那个脚底下所有的对连接的你受伤了没扭过来？
個地靚到咧，唔係膠粒嚟喎，唔係黑色膠粒喎。你個波啊嘛，係啊，幫你攞咗啦，幫你洗埋啊。揾啊，你講清楚啊，或者下次再講啊。
一邊踢完咪一邊踢完咪死啊！阿口，佢啦，阿口，有輸啊！交俾佢。冇睇啊！我通常翻屋企睇場波嘅。
向前啦！
好